你會避開你做保險嘅朋友，但係你正式將佢喺你人生裏面剔走之前，諗下呢個問題。之前我有個朋友入醫院做手術，咁我就陪佢一齊聽醫生講報告。佢望住我問嘅唔係治療係點樣，而係保單賠到幾多錢呢？我仲要供樓要養下女喎。咁呢個問題咧，佢好快咧就冇再擔心啦。因為當年咧佢有同我做一張保單啦，咁嗰份保險咧就頂咗佢最艱難嘅時間。呢一刻我嘅體會係唔係條款，唔係保額。係10年前簽單嗰個人咧，今日仲喺度。大部分人咧最尷尬咧，唔係俾朋友 sell，係出事嗰日揾唔到當年賣俾你嗰個人。所以問題唔係你 agent 朋友 sell 你，係你有冇揀啱個人。揀錯咗人咧，尷尬之後仲要承擔唔知 can 唔 can 到嘅後果。你揀啱咗人咧，尷尬可能係一陣間嘅，但係你人生最難嗰日咧，你身邊就會有個人陪你一齊聽下報告啊，搞下賠償。我入行之後有個朋友避開咗我幾年，咁佢知道我冇一路死纏去係咁 message 俾佢。過咗幾年，咁佢主動就揾翻我，講咗一句：我想問你關於保險嘅嘢啊。咁嗰一刻我就知道，其實15年嚟一啲打唔通嘅電話全部都係值得嘅。我做得保險嘅預咗係要付代價㗎啦。只係想話俾你哋聽，下次你個 agent 朋友 send message 俾你嗰陣時，你唔需要即刻覆嘅，但係唔好咁快將佢喺你人生嘅 list 裏面剔走，因為你人生入面遲早有一日你需要一個咁樣嘅人。